想知你覺得將來得返幣本位嘅機會大唔大？唔大，因為我相信人性係傾向權威傾向中心化嘅，冇乜可能會見到呢個幣本位啦。我會更加傾向覺得咧就係公平競爭啦，即係過去都有呢啲劣幣驅逐良幣嘅事件發生啦。嗰啲人慢慢啲眼睛係雪亮嘅，但係就唔會見到幣本位嘅。對 SOL 嘅發展有咩睇法？我係睇咧就係睇每次嘅牛熊更替咧都有一啲新嘅 Layer One 冒起嘅。另外就係會有一啲舊嘅 Layer One 係會被淘汰嘅，即係佢哋會變咗喪屍咁樣嘅。所以對我嚟講，我而家要考慮嘅就係 Solana 會唔會變成嗰隻喪屍啦？Of which 我認為唔會啦，no 係啦，唔會變喪屍嘅。即係佢個 project so far 都得到足夠多嘅市場驗證嘅。當然你話佢係咪有問題？咁當然每個 project 都有問題㗎啦。咁佢我相信佢已經係經歷嗰個市場驗證，就係唔只要話講緊個 protocol 本身，而係佢條 team 係咪沙沙滾係咪人咁樣。我相信行內冇人會覺得佢條 team 係人咯。即係無論你上面兩個 founder Anatoly Vash 到到佢下面有啲 engineer 佢成個core 條 team 咧都係好實幹咁樣做嘢啦。咁有啲牛市嗰陣時有好強嘅hype 係好正常嘅，係啦。咁樣 BTC、ETH 嗰陣時都係一個 hype 嚟啊嘛。呢個就係我對佢條 team 有信心。一旦條 team 冇事咧，個 project 就 OK 㗎啦。只不過大家相信想理解嘅、想問嘅，去到最尾就係同個價格有關啦。咁佢而家嗰個market cap 其實都仲係好高嘅，相對其他project。當然啦，我哋其實真正要睇 FDV 啦。如果睇 FDV 咧，佢雖然都係高，只不過個差距同啱啱2022年2023年冒起嘅嗰班新嘅 Layer One 咧，差距唔係好似 market cap 咁大。你睇 market cap 係爭幾倍啊？睇 FDV 咧，可能係爭緊10-20% 嘅啫。所以從呢個角度去考慮咧，佢唔係特別貴，但係都唔係特別平啦。另外就係 FTX 有大量代售嘅 SOL 啦，我當然就唔認為佢會喺個 market 拋售啦。係啦，你啲清盤人又應該冇理由咁樣做嘅，因為全世界都知你沽咧，咁大家攬炒嘅啫嘛。應該最好就係咧去傾掂一個 consortium 啦，即係或者係一啲新興嘅喺啲傳統基金下面嘅有啲 crypto arm 啦。雖然我相信而家呢啲 crypto arm 都死得七七八八添㗎啦，即係要等下次嘅大趨勢咧，咁嗰啲 family office 啲先會再大力做翻呢 crypto fund 嘅。但係咁希望我唔會高估咗啲liquidator 啲智慧啦，就冇理由你講緊係咪10幾20億美金 equivalent 嘅 value 喎，即係成個 market cap 嘅1/5或者起碼可能10%已經係一個好 significant 嘅 value 嘅 SOL 咧，冇理由任由佢喺市場度拋售嘅。應該就係同一個 consortium 傾好咗，然後可以定價拍賣咁樣咧，就一 lock 一 lock 咁樣咧，就 OTC 咁樣去買咗去，係啦，就唔好等佢哋喺市場賣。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隱憂啦。FTX 嗰個 bag of SOL，另外就係佢個 TVL 始終咧就面對好大競爭啊。短時間內其他 Layer One 咧就財雄勢大咧，同埋嗰扎 VC 咧 support 嗰扎 L1 新 L1 或者甚至係 L2 啦啲 VC 咧都會科水俾佢哋去做 marketing 搶 TVL 啦，搶 community project 啦，搶啲dev team 啦。
所以個面對嘅競爭係超大嘅 Solana。所以我奉勸大家就唔好望住佢個歷史高位269咁樣，就唔好望嗰個位啦。就我諗10零20年咧都唔會見翻嘅，係啦，係啦，所以真係好睇下大家你自己本身係從咩角度去考慮啦。我就經過6年嘅 crypto 嘅生涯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唔好將啲雞蛋放晒喺個籃度嘅，係啦，即係喺個 crypto market 啊，尤其係分散投資係最重要嘅，千祈唔好，因為你其實你面對緊啊成個 crypto market 嘅風險已經超大㗎啦，係已經大過好多其他嘅 risky assets 好多㗎啦，即係從一個 risk free 到 risky asset 嗰個 spectrum 去睇啦，即係 crypto 喺最接近最末端嘅啦，我相信。而成個 crypto market 個 risk 都係咁大嘅情況底下啦，你仲係集中攻擊咧，就即係集中注碼喺少量 project 度咧，咁你嘅 failure rate 係超高咯。我覺得都係要分散。係啦，就唔好期望佢嘅all time high 可以短時間內見翻。佢而家亦都唔係平，係啦，呢個就我對 Solana 發展嘅睇法啦。請講解下 BETH、WETH 如何複製 ETH 嘅幣價，為何我唔直接買 ETH？呢個就寫咗篇文講㗎啦。我唔係寫文啊，係可以拍咗片講嘅，講WETH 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 YouTube 片嚟嘅。香港點入行做 crypto 行業 ？CV 點增加面試機會？我唔係一個適合答呢條問題嘅人啊，我相信，因為我哋公司咧就同其他香港嘅 crypto 公司有啲唔同嘅，因為我哋真係比較技術導向嘅，真係 protocol level infrastructure 嗰啲為主咯。我哋係有一個好 niche 嘅，喺香港係好少我哋呢啲咁嘅公司啦。大部分你見到嘅都 exchange 啦，或者一啲有主要係 end user product 嘅公司啦，係啦，或者一啲玩財技嘅公司啦。所以我係咯，我唔係好代表到嗰個行業啊，所以我唔係好答到。當然啦，作為一個創業嘅人啊，或者作為一個老闆啦，咁 CV 點增加面試機會？咁我自己就一定係會睇唔睇到對方嗰個 potential 啦。即係我睇翻我哋自己啊，或者我哋識嘅嗰啲人啊，其實一開始都係冇人冇物啊，自己好主動去咁揾嘢嘅。即係當初一開始 Cosmos SDK 嗰啲 doc 全部都欠奉嘅。你睇嗰啲 code explanation 咧，都解釋唔到嘅，全部係自己摸嘅。即係我 partner。咁我自己都即係作為一個 non-technical 嘅人，我都有睇直頭翻開睇 Tendermint 嘅 white paper 嘅。有睇嗰個佢哋啲 token model tokenomic design 我係有睇呢啲嘢嘅。Even 對我嚟講係唔係咁易明白嘅嘢啦。喺 crypto 喺 Web3，因為大部分都 open source 我哋好講求嘅係嗰個自學能力咯，即係唔好要餵到埋嘴邊咯。即係如果係要餵到埋嘴邊嗰啲咧，就唔係我會想請嘅人咯，我應該咁講。即係好多時大家會好頭痕點樣先至入到行？而事實上我見到嘅其實好多人係唔夠主動咯。係啊，即係我就衰啲講，其實好似話Osmosis 咁樣，佢有呢啲咁樣嘅 ground program，所以如果真係好主動嘅話咧，應該就到而家都未有人做㗎，就係攆晒嗰啲 blog post，攆晒嗰啲嘢，然後主動出擊去申請問佢攞個 ground 1000幾百美金都好，就話幫佢寫文章 for example。係啦，或者唔一定 Osmosis 有好多其他嘅 project 啦。其實大家有冇諗過會咁樣做咧？大部分人都唔會咯。或者會唔會你
好似我咁樣開個 IG 咧，啊講下啲自己有留意嘅 crypto 嘅嘢咧。係啦，我見到其實好多人都唔會做呢樣嘢啦，就淨係一句就問究竟點樣先可以入到行啦，而又唔好好諗下自己點樣去為自己增值啦。喺 crypto 世界好詐忌嘅呢樣嘢係，因為好多嘢都 open 啊，冇乜嘢秘密嘅，講真就係啦。咁無論係 tech 定係 non-tech 嘅人咧，都一定有佢自己可以開發嘅領域嘅。係啦，就算係 non-tech 嚟話，好似我呢個 case。我有幾楷嘢啦，已經即係我有 Desmos 呢個即係好 protocol level 嘅 tech-driven 嘅 crypto project 啦，嘅 Web3 social crypto project 啦。我有 Forbole 呢個 fair data 啦，做staking service 啦，ETH staking 啊，其他啲 staking 啊，RPC service 啊，會有Forbole Ventures 啦，我哋有啲即係有個投資組合啦，入邊係有啲secondary market 嘅啲 BTC 啊、ETH 有啦，early stage 嘅都有啦嚇，我哋有做過 angel investment 啦，一啲而家未 list 嘅 token 嘅 early stage project 啦，例如話譬如話我哋投資最大嘅 Wormhole 咁樣，咁我相信 Wormhole 係好需要好多唔同嘅 content 想壯大佢嘅content community 嘅，我估啦，我估佢哋需要咯，要主動出擊，主動做咗先啦，build 咗自己個 brand 先，個 personal brand 先，有好多 project 嚟睇下，譬如香港，咁我相信問呢個問題嘅人係香港嘅朋友啦，中文嘅市場，廣東話市場，可能廣東話太細啦，但係中文市場又好大嘅咯，應該。咁有冇諗過自發咁樣去 build 呢啲 content，令到自己成為一個 influencer？喺某個 project 或者某堆嘅某個 direction 嘅方向嘅 Web3 可以造福呢個呢個社會咧，令到呢個社會更加多人去了解嗰啲 project 咧。你有冇考慮過做呢樣嘢咧？如果你做過呢啲嘢嘅話，我相信係啲employer 係會睇到咯。Web3 應用介紹，我冇喎，我有冇理由講自己啲嘢啊？係咪先？即係如果自己啲嘢成熟啲嘅，我再同大家講啦。而家都係 DeFi 嘅啫喎。即係其他啲，我覺得例如 GameFi 嗰類咧，LSDFi 咪就係都係 DeFi 啫，係咪先？都係同 finance investment 都係不斷糖水滾糖魚嘅嘢嚟嘅，嗰啲不斷 stake restake 咁樣，即係主要嘅應用都係呢樣嘢。咁對我嚟講最強大嘅應用咪就係都係仲係 Bitcoin 咯，as 一個 reserve asset 啫喎，係啦，都未至於話 as 一個 peer to peer 嘅 payment。但係作為嘅 reserve asset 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應用啦。點解你咁有比特幣信仰？你覺得下年會唔會有牛市？定只係其他人一廂情願？呢個問題我應該就係拍咗條片講嘅，係啦，應該出咗㗎啦。唔好意思，我都唔好記得。總之一定拍咗㗎啦。我點睇 Ton 咧？以我記得咧，就係其實係 Telegram 個兩兄弟 founder 搞嘅。即係個細佬好靚仔嗰個咧嚇，話係 Russia 嘅 Mark Zuckerberg 啦，即係唔係講個樣係似 Mark Zuckerberg 啦，講佢做緊嘅嘢啊係似 Mark Zuckerberg 啦，咁咪做嗰個 Russian 界嘅 Facebook 啦，同埋好鬼靚仔嘅，係啊，咁就我就有保留嘅。對佢哋兩兄弟做啲嘢，首先我對佢兩兄弟有啲保留啦，唔知佢後面其實係咩乜料啦，係咪先？另外就係 Telegram 本身係一個我好唔中意嘅 application，係啦，咁我覺得佢嘅 security 個風險係好大，好容易有一個好容易俾人盜用啊！即係你見到好多。即係尤其你 crypto 成日會用 Telegram，你見到好多係 deleted 噶嘛，嗰個 account 係啦，一個咁樣嘅嘢，仲要係 close source 嘅大佬點用啊？係啦，即係我係通常我係被動咁樣去用嘅，即係我唔會主動用嘅，係啦，即係所以好多時
啲同事拉人個 group 咧，我喺入邊咧就完全冇講嘢，我睇都唔睇嘅啲嘢。所以就係咁樣嘅前提底下，我對 Ton 我就唔知咧，即係 Ton 或者係一個，因為始終佢 Telegram 好多人啦，好多 user 啦，咁佢個起跑線已經站喺好前啦。但係我就覺得我興趣唔好大，對呢個 project，即係我對 project 有興趣係首先 OK 係兩樣嘅啫，一係求錢，一係求名嘅啫，係咪啊？求錢嘅 Ton 已經咁大啦，個 market cap，咁佢上網空間有幾多咧？求名嘅，咁我同佢會唔會有咩機會合作接觸咧？我唔知，希望有啦。即係如果我做一個 business 嘅角度咧，就咁 fine 冇問題嘅。但係就咁，如果我從一個散戶一個 individual 嘅角度去睇咧，我就唔係太想嘥時間喺呢度啦，因為始終即係時間有限啊嘛。要選擇性嘅，即係或者我有偏見有乜都好啦，其實冇乜所謂嘅，咁就都唔使太因為我咁樣講而對佢冇興趣嘅，因為我始終就係冇乜花時間喺呢度咯。或者你睇真啲，可能會見到好多佢嘅標題都唔定嘅。可唔可以講下 staking 實際運作方法？咁咧我又有文又有片嘅啦，片都有兩條嘅，咁就大家可以睇翻。我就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喺個 description 度加埋啦，因為其實都咁樣加下都幾多嘢。其實我估個 timestamp 咧都要加幾十嚿啊！我拍完呢條片，Atom 咁 Atom 我講咗啦，又有片講嘅。我諗緊寫唔寫文，其實有篇文咧寫到一半，我又吞翻落肚咁樣嘅，係啦。但係我都講過嘅 YouTube。係啦，你都可以睇翻有兩條片講添啊，但係中間有少少重複嘅，可能我自己有啲老人痴呆啦，我唔好記得自己講咗啲乜啦咁啊，所以又會講多次。呢位朋友就話最近都係睇RWA 同埋 EigenLayer 嘅 restake。RWA 啦，Real World Asset 啦，從商業角度考慮，我個人係有興趣嘅，對呢啲RWA，尤其喺香港啦，我自己係有興趣嘅。即係既然我暫時仲係留喺香港，你想用盡香港應該有嘅優勢啦，咁我認為香港嘅始終佢嘅 finance 金融體系咧，嗰個 infrastructure 咧即係唔係網絡基建啦 infrastructure，即係整套金融系統個運作方式，佢軟件硬件咧，暫時仲係好超班嘅。哪怕你日日講話幾多人移民幾多資金流走但係你當你屈指一算啦，因為其他例如話講話最近嘅競爭對手新加坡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仲係爭好遠嘅。始終就係又係啦，香港個起跑線起得太前啦，已經之前喺即係呢個英國政府已經標咗嘅嘢啦，要係倒退緊，但係倒退係要時間嘅，即係慢慢碌落山嘅。咁而家仲係有啲優勢咁樣嘅。咁既然係咁嘅話咧，其實尤其香港有好多 high net worth individual 啦，唔知大家知唔知咧？香港都係有啲如果用話個超級富豪嗰啲咩ultra billionaire 即係唔知係講個 definition 係2B 美金 net worth， 好似1 billion 2B 美金 net worth， 即係過百億港紙身家嘅 density 即係個 per capita 即係每幾多萬人有一個呢啲 ultra billionaire。香港係好似係全球最高喎，仲高過瑞士嘅喎，好似。我記得啦就算唔係最高咧，都係頭幾位噶啦。雖然可能啲內房嗰啲死晒，但係唔緊要嘅。我哋仲有馬雲、馬化騰咁樣嘛。係嗰啲 count 噶。所以喺咁樣嘅demographic， 香港咁嘅 demographic 同埋咁嘅 financial infrastructure 嘅配套底下咧，佢做 RWA business 我認為係一個亮點嚟嘅。政府會唔會把握就我唔知啦，係啦。
好，第二 part 嘅問題係 EigenLayer 嘅 restick。我冇 deep dive 啦，EigenLayer 純粹係聽嗰啲咩好快啲 bangless 啊，啲即係2.5倍啊、2倍速咁樣去飛快咁聽一輪咁樣就算嗰啲嚟嘅。因為本身我真係對 Ethereum 啊或者整個 DeFi 啊，將同一筆資產不斷炒嚟炒去，stick 嚟 stick 去咧，就不斷啊，好似啊次按上面再加次按再加次按咁不斷 collateralize 啊，不斷 stake 啊 liquid stake liquid stake 啦，可能之後會嘅呢啲咁嘅操作方法咧，我覺得唔長久啊，同埋一個 Web3 或者 crypto 行業要發展壯大，唔可以靠呢一啲咯。係啊，即係你係咁鬥到即係雕花咁樣㗎啦，成個 DeFi 已經去到頭先或者我以前啊，即係 Raphael Omakase 啲都講過啦，即係你不斷 L2、L3、L4 無限 L 落去，但係你上邊冇一啲真真正正入到民心嘅應用，係最尾不斷就糖水滾糖漿，永遠就係要靠一個monetary policy 嘅轉變，大量嘅資金無處可去，揀完揀淨，最尾又要停泊喺 crypto 呢個 sector，永遠係好被動去跟住呢個 monetary policy 走嘅，然後要通過先做大 BTC、ETH，再通過佢哋呢邊嘅 liquidity 再注入去新嗰啲 project，然後啲 VC 就不斷割韭菜，support 新嘅 project 又割一筆。咁樣周而復始係我哋只會永遠見到嘅 bubbles 咯，而唔係見到實際會改變嗰個人類嘅應用，即係唔會好似見到 AI 或者 social network 咁樣嘅應用。係啊，所以我本身對呢類咁樣嘅 EigenLayer restick 暫時以我個人，我都係講我個人嘅立場咧，冇乜興趣。有冇做商業做 business 嘅機會咧？我係會探索嘅。LSD 我就寫冇文嘅啦，就講liquid staking 嘅，就係講喎，即係講 liquid staking 啫，一定係講 liquid staking derivative 啦。所以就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嘅 Substack。Substack 基本上我會差唔多全部文都要錢噶啦，因為我 YouTube 已經唔使錢啊嘛。係啦，當然我 YouTube 可能都會有一啲我諗緊會有啲會員嘅嘅片啦，會唔會係我直頭係demo 一次喺 Osmosis 上面啲嘢啊，或者 Kepler 上面做嘢啊？我點樣做啊？你哋再有啲即係更加 deep dive 嘅操作嘅嘢，嗰啲就好用好多時間啦，因為咁我覺得係要收你錢啦，大佬係咪先？要我唯利是圖噶嘛，呢個人唔係善堂嚟噶嘛。ETH 可以睇翻我 Raphael Omakase 嗰條片。我盡量我睇下我會揾支筆記低佢先，係啦，記低我打字啦，就可以睇翻我條片嘅，就講我對 ETH 嘅睇法。簡單啲講啦，我嗰時用過個比喻咧，就係我覺得佢係似 Rolex 咯。即係 Rolex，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差嘅 market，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細嘅 market，但係你唔會認為佢係一個比 general public 嘅 market。ETH 對我嚟講，暫時就係咁嘅定位。Chainlink 我冇跟開嘅，係啦，19年嗰陣時有同佢接觸過，咁我哋嗰陣時就唔係一個好 Ethereum 嘅 person 啦，都即係我見個 founder 去親邊個嘅 event 都見到佢 present 嘅，其實我唔係有太感興趣嘅，講真。咁當然事後證明我話睇錯啦，係咪先？咁錯過咗啦，我自己都冇繼續留意呢啲Oracle 嘅 project。Bitcoin 都應該我有好多講過好多㗎啦，大家真係要睇翻我啲文咯。淨係同 Bitcoin 有關嘅文應該寫咗幾萬字㗎啦，喺我 Substack 上面。OP
都仲係要講啦，我唔係一個 tech 嘅 person，亦都唔係好 Ethereum 嘅。當然啦，其實講咩 L1、L2 啊，就唔一定係從 Ethereum 嘅角度出發嘅，即係我哋可以所謂嘅 chain agnostic 一啲嘅，我哋唔一定話係要睇 particular 一個Layer One 嘅相關嘅scaling solution，我哋可以泛指 generally 咁樣睇 scaling solution 呢樣嘢係咩一回事咯。我係唔係好 buy optimistic roll up 嘅，從我一個layman 角度考慮，希望大家啲 tech 高手就唔好介意啦嚇，因為我純粹好 high level 去將佢同ZK roll up 比較，因為我覺得based on optimism，based on 一啲假設嘅，即係先假設冇問題，然後再睇有冇問題咧。呢個唔係好 crypto 諗嘢嘅方法係啦，因為以我自己即係拜呢個 training 嘅，雖然係自學嘅 Bitcoin 嘅諗嘢方法咧，我哋凡事咧就係唔應該有一個樂觀假設先嘅，我哋營造到呢個環境。係另一件事，即係我哋可以營造到通過 game theory 嘅 design，通過好多層嘅stop loss rollback 咁呢啲咁樣嘅唔同嘅機制方法去track and balance，達到嗰個 environment，令到我哋可以好大嘅信心去做一啲樂觀假設，呢個係一件事咯。其實個取捨係喺嗰個 security 同埋嗰個速度上面取捨。咁當然佢哋可能可以覺得會唔會個 security 已經大部分係Ethereum，即係 rely on Ethereum 嘅 Layer One 咧咁樣我唔知但係如果即係 ZK roll up 之後係OK 嘅話，咁我覺得咁正常就應該會揀 ZK roll up 嘅喎。而當然啦，即係 by the way，即係。呢啲咁嘅 solution 就咁望落去嗰個 transaction per second 都唔係認真好吸引嘅啫。如果之後啲 bridge 越嚟越盛行，越嚟越 reliable，甚至係有啲更加新嘅方法咧，唔需要通過啲 bridged asset 呢一啲咁樣嘅 wrapped 嘅 asset 去做 cross bridge 嘅cross chain 嘅 transaction 咧，咁萬 chain 咧都係互相嘅 layer two 嚟嘅，即係 Ethereum 或者 Solana 可以互相係對方嘅 layer two。講開就係 Ethereum 同 Solana，咁當然啦，Solana 嗰邊咧覺得 Ethereum 係佢嘅 layer two 啦，但係從嗰個速度track record 咁樣去考慮咧，就應該係 Solana 係 Ethereum 嘅 layer two 啱啲喎。咁唔緊要啦，其實係互相嘅啫，係啦，即係互相嘅定位即係到時可能你成個 Cosmos 生態都可以係成為 Ethereum 嘅 Layer Two 嘅。喺好多唔同嘅scaling solution 嘅發展叫做好澎湃嘅情況底下咧，我對而家純粹係基於 Ethereum 所做嘅 Layer Two 咧興趣係唔大嘅，無論係 OP 定還是係Arbitrum 甚至 Polygon 都好啦。興趣唔係認真好大，因為 uniqueness 唔係好高咯。AKT 就我覺得佢一來個 project 係捉到終於捉到 AI 嘅嗰個 trend 啦。因為其實佢當初開始呢個 project 嗰陣時咧，其實佢就係主打 AI compute 嘅，即係有啲 serverless computing 咁樣。之後輾轉間就變成 decentralized cloud 啦。咁佢都除咗技術上project 上面去不斷發展之餘咧，佢又唔係話就咁坐喺度唔做佢嘅財務方面嘅安排嘅。咁例如話見到佢喺貨幣甚至係 Kraken 呢啲都好大嘅交易所都有上到啦。我相信佢係兩邊都有做嘢嘅，我自己就冇內幕消息。雖然我都係佢嘅早期投資者，而佢配合完呢啲嘢之後咧，佢都
比較早就降嗰個 inflation 啦。咁所以而家咧，當初降 inflation 嗰個嘅效果咧，而家就開始浮現，因為降 inflation 咧就會少咗好多街貨啊。咁我再配合你 centralized exchange 嗰邊接觸咗咁多新嘅潛在嘅 buyer trader 咧，咁就令到佢AKT 嗰個喺市場嗰個供應咪會減少咯，咁咪會推升到個幣價咯。呢個係我暫時嘅睇法啦。佢個幣價係高定係低，我唔識衡量，講真。但係佢係一個好少有我認可，我條 team 都認可有一個好強嘅 non-DeFi use case 嘅 project，係真係實際用到，係有商業價值。我係作為一個 user 啱用嘅人，係真係會願意俾錢，即係買 AKT 去 consume 佢嘅 service 嘅嘢嚟嘅，因為用佢係真係慳到錢啊嘛。即係一係你係賺到錢，一係慳到錢，一係慳到時間，係啦，做生意係呢三樣嘢嘅啫。咁純粹當做生意嘅角度考慮，佢暫時係應該行緊一個啱嘅方向㗎啦。而佢係有相比好多其他啲 GameFi DeFi 嘅嘢咧，佢相對有獨特性嘅。咁暫時係咁多啦，呢啲問題，我就都會定期啦喺 IG 嗰度就即係都問翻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啦，亦都希望大家踴躍啲喺我呢條片嗰度留言去問問題咯。咁呢樣嘢咁我就可以答下，亦都幫到我條片去再散出去俾更加多人睇到啊，係咯。咁就最後都仲係要呼籲大家啦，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啦，仲要開埋個 notification 啦，定期收到我嘅一啲新片嘅通知啦。多謝大家繼續支持。